咁好啦，講下呢一系列嘅解拆數碼鋼琴。咁就平時你做下啲日常維修，其實你都要拆下裡面嗰啲拆個殼噶啦，同埋裡面啲零件，有時要清一清塵咁樣嘅。咁第一步講嘅就 Roland FP30啦。咁 Roland 啲琴就不嬲都係好襟噶啦，基本上你要拆嘅機會都係極低極低嘅，最襟係佢，其次係卡威爾。咁大體上呢啲舞台鋼琴咧，大家拆嘅方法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就咁你一開始咧，如果有張大啲嘅食飯台，咁啊最好清咗佢之後咧，就如果有白布用張白布放喺底啦。如果冇就好似我咁樣喺啲用啲塑膠台布都可以噶啦。因為你拆嗰陣時好多螺絲嘅，咁啲螺絲可能如果你冇一個比較清晰啲、比較白色嘅底咧，你啲螺絲肯定又唔知亂咁放去邊噶啦。好啦，反咗底先。第一時間你就見到咧，其實咧只要需要拆我哋外圍呢個嗰啲殼嗰啲咁嘅螺絲嘅啫。咁 Roland 嗰啲殼啲螺絲係特別多嘅，成20幾粒嘅我記得。咁就所以點解 Roland 啲琴真係特別襟，真係有原因，佢啲料特別足嘅。咁就螺絲有兩隻顏色，有隻銀色。有隻銀色，同埋有隻黑色。咁就你見到呢度有幾個突出嚟嘅拗位咧，點咧其實就係銀色啲螺絲嚟嘅。黑色就20粒，銀色就6粒，total 應該26粒。係冇誇張咧，反翻轉頭啦，咁小心啲啊！嗱，呢度隻手要 hold 住，慢慢。如果有嘅嗱，咁樣慢慢翻翻轉頭。OK， 如果有朋友喺度，叫佢哋幫你啦，呢度咁樣。咁咧，首先咧上面呢個位咧，你大約揾沓 A4 紙，可能寸半或者2寸左右啦，就墊多啲喺呢個位置。所有全部都係成排，因為咧我插一插俾你睇，你就明白原因㗎啦。嗱，首先我豆一豆高，佢隻豆高呢邊啊，跟住好似拆入榫位咁拆翻佢出嚟咁樣。慢慢嚟，嗱，反翻佢。嗱，你見到我而家好似90度動機佢嘅，就唔會成個180度咁樣平放嘅，而家係咁樣嘅。因為佢哋嗰度有到好多線嘅，佢個空間唔足夠你做一個180度嘅翻平嘅，咁啊最安全㗎啦。FP30啲零件都好簡單啫，就一塊主板啦，一塊主板，跟住呢個應該係 pedal 嗰個板，咁 speaker 全部放晒喺下邊咁個位嘅，咁就基本上都冇乜其他零件㗎啦。咁我話俾你哋聽，睇下點樣拆呢個 keyboard 嗰啲 keys。你見到FP30雖然價錢咁平，即係入門啲啦，但係佢都係用翻幾靚嘅。你睇下，一條一條嘅全部 keyboard。你反而可能咩K 牌啊或者 Y 牌嗰啲入門琴啊C 牌啲我更加唔使講咧，咁就節省成本關係，佢哋全部都係一餅㗎啦，即係一倉咁樣嘅，換嗰陣時成倉咁換。同埋係啊，你睇下，你個 key 好長好長嘅，所以點解佢啲 keyboard 真係撳得舒服啲係有原因嘅啦，好長。我買個尖嘴鉗咁樣，就好簡單嘅啫，撳落去，咁樣一竇就竇到佢出嚟。拆咗白色先可以拆黑色。拆晒白色先拆黑色嘅，我哋基本上可能咁樣按一按，竇一竇，咁啊出嚟㗎。每個 key 都有個編號嘅。咁啊，拆一倉俾你哋睇下啦。嗱，咁樣有一倉，嗱，呢個板斷開嘅。咁其實最大問題通常咧就係呢條 rubber strip， 我哋叫做導電膠，就可能裡面入咗層
呢度少少唔知點解紅色，可能有啲毛嚟嘅。咁就rolling 其實做得好好啊！你見到其實佢密封性都好好嘅，真係比其他琴係好啲，係有原因嘅。講過幾次啦，係耐用好多。呢個係啦，呢個就膠錘啦。呢個咧其實就係嗰個我要俾你睇個。呢個就係佢嗰個配重啦，我一個俾你睇下。做工都係特別靚。咁拆一嚿俾你睇下，呢個就係嗰個配重啦，呢個就係嗰個膠連接件啦。咁就有可能彈得幾年咧，除非你真係彈得好密咧，咁呢一件咧就可能會裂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都可以到時先再揾，如果裂嘅話，先再去揾辦法俾人買翻啦，係好容易搞嘅啫，呢啲都唔係難。好簡單，咁就套得翻入去啦。咁咧可能你會有時換咗啲新 key 咧，你要加啲咁嘅潤滑劑嘅。咁千祈唔好用咩 WD-40嗰啲真係唔可以用嘅，咁就用啲嘅潤滑脂。另外一個就問題通常會見到，不過好多年之後嗱，你見到其實有幾條嗰啲軟電啦，即係嗱呢度有上面有一條，下面有一條，呢度有一條。底都係有一條嘅，睇下呢度，底有一條嘅，咁有一條嘅。咁可能比較潮濕啲地方，可能過咗幾年之後咧，呢啲咁嘅地方會霉啊，成會斷開咁樣。我見過有時有啲 YouTube 啲視頻，有啲人放得差咧，放喺啲咩車房嘅地方，成條呢一條斷開嘅。咁斷開之後咧，跟住變成碎片啊，咁就攝咗喺啲罅位，咁所以你有時彈落去又一卡住啊，又唔得啊，其實就係主要呢啲咁嘅問題嘅啫。到時可能要想辦法成條換噶啦，成條換咗佢。記得好似印象中 eBay 都有得賣嘅，但係換成條換咧就比較麻煩咧，因為要成個 keyboard 基本上要拆出嚟，可能要花半日時間咯。但係呢個都係保養得比較差，同埋可能好多年之後即係完全老化晒先需要咁樣做嘅啫。裝嗰陣時入翻啲黑件先啊，入咗黑色件先。揾翻啲 number， 逐個整翻佢啊！畫件 B3。蓋同之前嘅步驟一樣啦，你先翻過嚟，打豆糕呢邊。呢邊入咗去先嘅，再打一揼。唔一定需要上翻實住，可以通一通電睇睇效果。我開開先。OK。轉頭嗰陣時小心啲啊，可能都係要 hold 住呢度。如果有人幫手就最好啦，咁樣反一反，因為驚佢嗰殼會跌翻出嚟啊！哎呀〜咁始終因為呢個膠殼體啦，咁可能有時之前佢掹得太緊啦，咁你鬆開之後咧，佢可能有少少呢啲咁嘅邊位。就膨脹咗，鬆翻出嚟，咁就所以你可能有時上翻螺絲嗰陣時，盡量就一就都你壓一壓住佢啦。咁用電批嘅話，咁我會將個扭力扭翻細少少，可能4啊5啊咁樣，咁你就一就就唔好太大力。係啊，所以就唔使咁驚話拆咩琴嘅，真係其實都好簡單嘅啫，又唔使諗到咁鬼複雜。下次我可能揾部 Korg 嗰啲翻嚟，或者Yamaha 啲翻嚟，我再拆一次俾大家睇下。